作為一個小葉子嚟講呢，咁我即將可以去到上海進博會咧，咁我嘅心情係十分之激動同埋好期待啦。希望呢大家一齊為咗進博會呢一個國家級嘅盛事，一齊共同進退，貢獻自己一分力量。青葉小葉子，我哋出發啦！令我印象最深刻咧，就係我哋開頭嚟嗰陣時，個場館都非常之大啊，所以我哋都要隨時都要攞住個工作手冊去睇一睇，係盡量記好啲位置咯。青葉小葉子嚟到上海啦！我喺呢度揾到香港同上海喺電影之間嘅一啲聯繫，有一個場景係電影海報《城南舊事》，係作家林海音寫嘅。咁呢一個咧係曾經出現喺我哋中學中文科嘅課本上面，所以咧令我倍感親切同熟悉。港澳台志願者伙伴們，大家晚上好。小葉子，我哋上崗啦！歡迎嚟到海南館。Nice to meet you. Any translation service? By me. 我喺今次進博會最主要職責咧，就係喺館裏面打卡、影相，去記錄一下館內嘅人流嘅情況啦。長時間去站立啦，其實有時都會感覺到有啲攰嘅。咁但係我覺得同一啲參展商或者遊客溝通啦，都會覺得好溫暖啦，係令到我明白到堅持嘅重要性。我哋個崗位其實比較繁忙，因為佢係兩個大館之間，咁基本上其實都冇停過，咁好似一個問題就接住另一個問題咁樣。當中咧有一個參展商咧係嚟自中東嘅國家，即係佢就問呢度有冇清真嘅食品或者餐廳，咁我就好順利指咗佢啦，同埋同佢講咗一句麥瑟或塞克蘭咁樣，即係用阿拉伯文講嘅 hello， 即係佢都識聽，然後就用一個 shukran 即係 thank you 去回應。今次進博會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大嘅幫助，因為我本身讀緊文化研究啦。咁而進博會係匯聚咗我哋全國各個省份嘅資料會展出啦，同埋好多唔同嘅產品，咁就可以令我一次過更加快咁認識每一個中國省份嘅歷史同埋特產。交換徽章呢個環節係好特別嘅，因為咧我係用咗我青協嘅徽章嚟同大家交換咗咁多唔同款式嘅徽章啦。呢兩個超得意咧，呢個咧就係咧我同內蒙古大叔換嘅，呢個咧就係貴州換嘅，好中意同佢哋傾偈，之後就去換咗啦。